有好多朋友咧買咗間豪宅幾百萬嘅新樓舊樓好，打開個衣櫃嘅時候咧空蕩蕩嘅得條棍啫。咁而家咧其實好多呢邊加拿大嘅設計師咧都會嚟呢個地方去揀料㗎。同埋我哋會一陣咧睇睇有唔同嘅選擇，令到你嘅屋企咧可以咧更加去私人訂製，同埋你嘅品味顯著出嚟。咁啊好多時咧，我哋咧嚟緊啲出租大廈、酒店啊，或者我哋平時間樓想做好少少咧，你睇落去嘅好多時就係木嘅櫃啊，咁但係通常就諗住加啲 LED 燈就靚啲，但係呢啲細緻化嘅嘢咧好多唔同嘅，就好似呢邊咧可以將個櫃嘅時候咧，喺中間呢個位，咁我基本上掛嘅衫同下邊嘅嘢咧就可以充分用到晒個 corner 位啊。有第二嘅，如果個櫃頭高啲嘅話咧，咁我哋平時攞啲衫咧，好似喺車房出嚟嘅話，或者正門嘅話唔方便嘅，咁我哋呢啲咧就可以嘅。櫃越高嘅話咧，呢啲咧咁其實係越方便攞嘅，同埋呢個越低落嚟嘅時候咧，用佢哋就越輕嘅。咁到時候啲有朋友咧想可能啲櫃嘅嘢想啲再靚啲㗎啦，呢啲全部都係用皮去做嘅，由一層一層嘅櫃筒，咁所以呢啲皮係唔錯㗎啦。咁而家呢啲咧都可以咧再闊度自己去 design 咯，下邊一啲 LED 燈，呢啲咧就裝唔係手飾嘅。咁好多時啲朋友講啊，係咪呢個 size 咧就一定固定啊？唔係嘅，係可以咧因應佢而做調整。第一陣咧 show 俾你睇，然後咧我哋平時啊做簡單嘅，放啲褲嘅，哇分裝啲嘢喺度啦，同埋下邊啲兜啊呢啲。有啲款式咧，有啲人揀咧就可以揀一啲咁樣嘅兜嚟裝鞋啦，同埋咧呔同埋呢啲。另外再整一層上去咧，係一個特別嘅材料咧，係令到佢哋咧係啲褲嗰啲就唔會跣到。咁我有幾種唔同嘅材料嘅，咁呢一種咧比較好啲嘅。然後就咧，另外有時啲手錶，我哋要咧好似要轉嘅手錶頭咧唔充電嘅時候咧，呢啲可以教每一個喐幾耐，每個鐘頭可以點樣轉法。呢啲其實係喺高級嘅地方做到㗎啦。由呢啲咧就係啲嘅夾萬，就好似啱啱咁樣嘅撳個手指或者撳個密碼後咧，呢度做得開嘢出嚟㗎啦。咁我哋呢啲咁樣擺完之後咧，做一款嘅。我哋其實呢個啊可以咧放到最多36對鞋嘅，由坐前同後咧。咁有時有啲香嘅長香啲咧，就可以喺度做個調整啦。一拆咧就拆佢出嚟。其實呢啲我好易裝到個位，然後都整好晒㗎啦。擺落去，我其實以前都唔知道嘅，即係呢啲喺度做調整一下咧 size 嚟整調整，然後再拉翻闊去，然後就呢邊咧，我哋喺度調整㗎。基本上就係睇大細唔使喺度做啦。呢隻顏色同嗰隻咧，我自己嚟講咧，我中意翻呢隻色，就會係啦，裝啲錶啊，將啲嘢全部都合大啲 size。而家啱啱嗰個有手拉嗰個衫啦，咁呢個用電掣嚟撳嘅，或者用呢個咧嚟撳咧，佢都可以落到嚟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大致上咧就有一隻唔同嘅色，然後再可以揀㗎啦。同埋呢一種嘅 Windows 咧，或者玻璃咧，就好似你啲燈整完入去。但係裏邊嘅嘢咧，唔會全部 show 晒出嚟嘅。有時咧睇得通晒裏邊咧，反而唔好一啲衫褲唔會翻咁整齊嘅喎。係所以呢啲咧會整得好啲。同埋啲櫃咧，租頭包可以睇睇。如果你哋中意呢一種咁嘅衣櫃而 custom 去幫你設計咧，冇問題嘅。咁或者咧，好似我哋而家啲物業咧係酒店啦，或者係嗰啲出租大廈想靚啲，或者同一範圍，通常都會一次過整好晒，咁啊令到啲人咧入到去咧更加舒服。去翻廚房位啦，都係杯碟嘅，其實睇落去嘅，唔使全部嘢擺喺洗碗機裏邊。咁呢啲嘢其實整好晒咧，比較係實用啲咧。同埋呢邊咧都會一樣嘅。我自己咧好多時啊話喺呢度成日介紹咧，但係真正去做到咁 detail 嘅呢啲嘅話咧，其實係好少。咁我哋有呢講呢啲櫃咧，其實好聰明㗎。佢呢個咧喺呢度拉出嚟嘅話咧。你個就序，假設我哋呢邊咧，平時嗰啲地方係喐唔到嘅話咧，長期呢邊都唔會用噶啦。當你咁樣用咗之後咧，裏邊嘅嘢可以睇通咗，你就可以用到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全部咁樣由嗰邊拉櫃啊，到而家呢邊咧，呢個其實幾好㗎。睇落去咧咁隔離啊，好似好多人咧見到就打落嚟。咁其實咧有咩用咧？咁如果諗個場景就好似老人家個手臂，或者有啲需要人椅嘅人咧，你可以將佢再教嘅，其實就好方便㗎啦。然後咧做呢啲就冇手臂啊，咁撳入去嘅時候就會彈出嚟。彈入去嘅時候嘅地方，呢個就會自己閂咗㗎啦。同埋呢一啲櫃咧，其實入到去嘅啲全部 soft close 嚟㗎。咁我可以咧去設計一啲唔同嘅 LED 燈咯。咁我哋其實有個小嘅知識咧，呢個櫃同你呢個櫃嘅分別咧，睇落去好似一樣啊，但係個技巧就係用呢個水位，可以令到呢個門同埋呢個後邊塊板咧係對齊咗，所以令到佢將呢個闊度咧風多咗出嚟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呢個位同呢個位平排㗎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平時嘅櫃咧就類似咁樣啦。
一整咗出嚟之後咧，佢有一個地方咧，就喺呢個手指位呢位咧係唔會齊嘅，咁令到佢嗰啲櫃桶咪細咗啦。呢個位咁拍埋嘅話，所以咧呢一種喺右方整櫃嘅話，可以因應得屋嘅闊度去整嘅，闊啲又得，窄啲又得。咁埋唔同嘅櫃，有時啲櫃桶咧，如果呢邊係一個實心嘅櫃，或者佢開唔到嘅時候咧，點解可以物盡其用咧？好似入到嚟呢個位拉出嚟，然後咧再砌呢邊。掹出嚟時咧，其實因為平時喺呢個人屋嘅話，長時間都唔會見到裏邊嘅嘢。咁呢啲咁嘅設計咧，我可以好安全喺呢一個收工時嘅去放曬㗎啦。啲燈咧就係呢個玻璃位，就可以整到佢咧，到時有埋燈嘅，高啲低啲都可以整到呢啲。咁啊，呢啲細嘅嘢咧，先可以喺呢邊咧，全部咧係私人定製晒。打開個櫃，有時咧。太上邊嘅嘢咧，你唔會係真係用嚟咧係做日常用品嘅，通常可能擺好長期唔用嘅杯啊、唔同嘅嘢。但係咁樣設計完後咧，你就可以用咧平時成日攞出嚟嘅嘢，哪怕係再上邊嘅，真係嘢食啊、零食啊啲嘢。講緊啲唔同嘅櫥櫃咧，同埋衣櫃嘅啫。櫥櫃嚟講，呢個咧係可以做到私人訂製，同埋佢哋咧用嘅材料用得好好。呢個組櫃其實已經做咗2年㗎啦，但係鏡頭由呢邊睇到嘅時候。佢技術片咧就見到呢塊板同呢塊個重嘅板嚟㗎啦。通常咧有啲唔好嘅牌子咧就話，等佢重心擺喺前面之後咧會跌火落嚟危險嘅。但係佢咧將個龍骨擺埋喺下邊同上邊兩邊去整嘅時候咧，所以就令到佢哋好堅固，同埋呢個係100個公斤咧喺上邊咧踩上去咧都可以裝到另外㗎咯。我哋見到咧啲新出嘅遊行，將佢整完之後嘅話，佢哋可以成個嘅因應你自己嘅需要咧去做唔同嘅件衫。再加埋啦，每個款都唔同，有啲入咗去啊，因為咧之前有啲櫃咧好深嘅話，你攞唔到啲嘢嘅。但係如果咁樣設計嘅時候，將個櫃嘅空間一變咗2，咁就方便咗好多嘅地方。